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不知不覺啦，去到新嘅一年噶啦，我哋蘇師傅頻道咧將會有一啲新嘅元素啦，推出俾大家嘅。咁咧，首先咧推出嘅咧就會係一啲咧小一系列咧嘅一啲嘅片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之前兩條片咧係講咗咧二三四同埋五六七咧嘅合成方法同埋加法嘅。今次輪到咧八九同埋十啦。嗱，先咧睇睇咧八嘅合成方法先。嗱，一加七等於八啦，同樣二加六、三加五、四加四、五加三、六加二同埋七加一咧，都係等於八嘅。嗱，跟住我哋睇睇咧九咧嘅組成啦，一加八等於九啦，同樣二加七、三加六、四加五、五加四、六加三、七加二同埋八加咧，都可以咧合成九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睇十呢一個數啦，一加九等於十啦，二加八都係等於十，同樣啦，三加七、四加六、五加五、六加四、七加三、八加二同埋九加一咧，加咗之後咧都係等於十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一睇一啲嘅文字題啦。先睇第六個例啦。嗱，張三有六個南瓜，李四咧有兩個南瓜。好啦，總共有幾多個南瓜呢？好啦，共有南瓜啦，係得係六加二。咁張三、李四夾埋咧係有八個南瓜嘅。嗱，睇睇第七個例子啦。碟上邊咧有四條嘅香腸，雪櫃咧有香腸五條。總共有幾多條香腸呢？好啦，共有香腸啦，係等於四加五啦，咁夾埋係有九條嘅香腸嘅。嗱，跟住咧睇睇第八個例，有兩個農場啦，每個農場咧係各有五匹馬，總共有幾多匹馬呢？好啦，共有馬啦，係等於五加五，剛剛好咧係有十匹馬啦。多謝大家咧睇我哋咧呢一條嘅片啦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分享俾身邊咧所有嘅朋友啦。多謝你哋，下次再見。